而呢隻貓頭鷹，亦都代表住機身嘅智慧，得到呢個獎嘅咧就係郭校長啦。我哋校長帶領住我哋老師同埋同學，令我哋學校成為一間真實嘅學校。我哋而家有請郭校長。係一隻貓頭鷹。喂，大家好，知唔知啊？今日第一個頒嘅獎咧？唔知咁啊，等我話佢聽啦。就話全級最佳地理指導啦。咁你又知唔知邊個啊？睇下你知咯。我哋知人哋。唔使諗啦，係你啦！地理日都考受輕鬆嘅先生。有請你啦！接落嚟，我哋要頒嘅獎就係全校最體貼老師大獎。而呢個獎咧，我哋分別咧就係由4個區選出嚟嘅喎。睇下我哋啲選票先。睇幾多票先？望望呢邊，係404票，仲有 B 區202票，C 區101票，呢邊咧？係啦，呢個獎就係 Miss Chan P.E. Chan 陳志嫻老師得獎啦！呢個我哋會有專人送呢個獎俾佢嘅，係啦，之後會有人通知佢嘅。要頒嘅獎本來唔係我頒嘅，佢甩底好多喎嚇，唔知邊個啊？有幾個月前咧，我經過 ITLC 門口撞到一位阿 Sir， 我同佢講聲，如果我考試考得好就會嘅。之後佢同我講話：你努力就得㗎，你得㗎。好啦，呢個老師得我知嘅啫，上嚟啦，陳 Sir， 陳老師。跟住落嚟係頒俾一位 Miss， 呢位 Miss 同我哋嘅關係好唔簡單。佢唔單止係佢教書，我哋聽書之外，佢仲好似一張地圖，因為可以幫我哋揾到要行嘅路。呢一個最佳指引大獎，非你莫屬啦！蔡海紅老師，請你上嚟啦！呢個 Miss 佢好搞笑，時不時都會令我哋大笑，但係到被公放嗰時，我哋唯有苦笑。不過最後佢都會令我哋會心微笑。最佳歡樂大獎得獎就係 Miss Lee，請上台。跟住呢位係輔導組嘅老師，剛柔並重，應遠是遠，應啱是啱。雖然喺我哋班俾佢教嘅學生唔多，只得5個，不過佢非常十分極之勁仔。
俾一個好手同學，特別係女同學歡迎你上。唔知點解，成日經過女廁門口，都會聽到啲女仔咁話。又或者，教書教得好慘啊！所以我哋有一個獎頒俾佢，最受歡迎男老師，好常。通常喺啲頒獎禮裏面都有啲類似終身成就獎之類嘅嘢。呢個頒獎禮亦唔例外。以後嚟得獎嘅阿 Sir，由78年開始係基薪教，係喺呢咁多年嚟放嘅請嘅病假唔超過5日，由始至終好似到底25年嚟教學從未間斷。呢個就係周上，係我啊！我今日要頒嘅係最後一個獎。亦都係對於我哋快啲嚟講最重要嘅一個獎。呢個留咗張紙巾同佢寫出嚟。睇到啊！呢個係3張。呢個唔止係我心目中嘅英雄，仲係全班嘅英雄啊！講得冇錯，我真係有句説話想同各位英雄講句：曾經有段感情喺我面前，我冇去珍惜。人世間最痛苦嘅事莫過於此啊！如果可以俾我哋翻轉頭嘅話，我哋會同佢講一聲，我哋會努力。如果係都要喺呢段情上面加上一個限期，我希望係無限期。